歡迎嚟到治療工作真實體，呢度係你探索治療工作嘅地方。無論你係新手治療師定係經驗豐富嘅治療師，喺呢度我哋會分享治療師不為人知嘅辛酸同應對。我哋希望一齊綜合經驗，同你探討治療職場嘅難題同處理方案，令你喺呢條路上唔會孤單，一齊探索，一齊成長。Hello， 大家好啦，歡迎大家嚟到新一集嘅治療工作真實體。而今日咧，我哋就會咧去邀請咗咧朋友仔嚟同我哋分享咧有雙重專業嘅呢個專業人士嘅工作嘅同埋咧心路歷程嘅。咁今日咧，我哋請嚟咗 Sunny，不如你介紹下自己先啦。好，大家好，我係 Sunny，咁我係一個言語治療師同埋音樂治療師，你哋好。歡迎你，仲有咧 Tiffany 都係大家認識㗎啦。其實 Tiffany 咧都係有雙重嘅身份㗎喎。係啊，大家好啊。咁我其實都係一位註冊社工啦，同時亦都係一位註冊音樂治療師嚟嘅。哇，多謝你哋咧今日同我哋分享喎。咁因為我見好多朋友仔咧都會去問到啊，其實我係本身做緊呢個專業，我又想繼續咧去進修做另外一個專業喎。咁其實好唔好啊？應該點做啊？咁有時間唔中我都會收到咧一啲朋友仔咁嘅問題嘅喎。咁所以咧就見你哋咦咁啱兩個都係有呢個雙重嘅專業啦。咁嘅時候都有啲問題想問下你哋，真係做落啦係點嘅咧？咁所以今日咧希望大家咧可以聽下呢兩位朋友嘅分享啦。咁首先咧我就係想去問下大家啦，點解當初會有呢個計劃嘅咧？即係唔係做下覺得我唔中意我做緊嘅嘢喎，唔滿足喎咁樣咧，係點樣嘅咧？好，咁我講下先啦。咁我都俾多少少背景，就係其實我係喺大學嘅時候咧係讀言語治療嘅，咁喺港大啦，咁就係一個 Bachelor 嘅 degree。咁跟住咧我就出咗嚟做嘢，咁就喺私人公司嗰度做啦。咁主要咧都係服務一啲主流中小學生。咁跟住我大概做咗2年幾3年之後咧，就開始覺得因為喺香港做嘢，其實大家都會知道，其實都好重個 workload，好重 case load，可能一日都會有10幾個 session 啊，然之後每個 session 都好排得好密集。咁對於我一個 fresh grad 嚟講，我就覺得好似冇乜對自己嘅一啲 stimulation 即係好似個 machine 係咁做。係啦，係咁做。我覺得作為一個啱啱入職嘅治療師，我會想學多啲嘢。咁於是咧嗰陣我就揾下嘢學啦。咁其實咧嗰陣有趣嘅係，我第一樣想學嘅嘢，我係排除咗我唔要再學另一種治療，因為我唔想再出實習啦。我覺得又要讀書又要實習，其實好漫長嘅。係好漫長，好似又要經歷多一次咁樣。咁但係咧，我就經過即係可能 search 緊嘅時候，就見到音樂治療呢樣嘢，就嗰陣就 Con Space 啦，咁就有呢個 diploma。咁我就覺得又好似有啲有趣喎。我因為本身都好中意玩音樂啦，好中意同人夾歌咁樣。咁不如就試下讀個 diploma， 試下水溫先。咁就報咗啦。咁因為其實我諗某程度上頭先有講就係工作好忙，我都想有啲時間可以俾自己去進修啊，去讀書。咁呢個 diploma 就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俾我去試下呢樣新嘅嘢咯。咁呢個就係最初點解接觸到音樂治療。咁之後一開始讀咧，我已經係愛上咗呢一科，因為佢就好似將我嘅興趣同埋我嘅工作兩樣嘢結合咗。咁我就一路都好想去 explore。咁就讀完 diploma， 咁就再讀 master。咁之後就出嚟，咁就成為咗兩個專業嘅一個人士咁樣咯。係。咁 Tiffany 咧？我覺得都同 Sunny 有少少似，都係嗰個進修嘅概念嘅。咁我又補充下自己本身一畢業之後咧，就係投身幼兒同埋家長工作嘅社工啦，係啦。咁我覺得有趣嘅係本身社工呢個身份咧，佢係要你 use of self 嘅。你有乜嘢專長咧，就係你去同你嘅 client 啦去接觸嘅途徑啦。咁我其實由中學即係小學開始彈琴啊，中學再接觸吉他啊、唱歌 a cappella 呢啲。咁其實我嘅 use of self 就係 use of music 咁滯啦。咁所以我就試下去用音樂去即係去同啲小朋友去可能係有啲社交小組專注力啊，或者家長放鬆，咁都係用音樂。咁開始用下就覺得有啲不足係啦，會覺得我係咪可以再專業啲咁樣去用咧？有冇啲嘢可以讀下㗎？
咁就揾下就發現原來有音樂治療呢樣嘢嘅喎，係啦，咁所以就希望係可以再融入喺我本身嘅工作裏面啦，或者係增值嘅，再用得專業啲嘅咁樣咯。咁聽你哋講都係諗住增值又或者學多啲嘢啦。咁其實你哋開始去諗住再去讀多一個都係另外一個專業嚟㗎嘛，其實需要嘅時間都好多啦，同埋係啦，讀多一個專業都辛苦㗎嘛。咁其實你係諗住有冇話讀嘅時候已經諗住我出到嚟咧係想兩樣都一齊做嘅，定係有冇諗過嘅咧？定係諗可能轉行啦咁樣，係一個咩諗法嚟嘅咧？我覺得喺我嗰個層面咧係一個 ongoing 嘅reflection 嚟㗎，即係一開頭讀嘅時候冇諗咁多啦，我真係想讀書嘅，咁睇下之後點啦。咁跟住開始咗讀 master， 因為嗰陣我就冇再做我嗰個 full time 嘅工作啦，我就開始自己接 job 啦，自己做 freelance 啦。咁我記得咧喺我哋個 master program， 我哋都喺香港讀啦。咁最後一個 semester 其實我哋係要自己去 pitch 一個 music therapy placement 出嚟嘅。咁我就記得嗰陣咧，我就去咗一個機構，我就想話我想嚟做音樂治療啊。咁然之後咧，佢哋就想我去佢哋 centre 度 present 俾全部同事聽，究竟音樂治療係啲乜嘢。跟住嗰陣我就覺得，咦，其實我畢業之後，我將會面對嘅就係呢啲好多 advocate 嘅工作啊。咁我就開始諗，咁究竟我想做一個言語治療師啊，定係做一個音樂治療師咧？咁我就覺得其實我如果想兩樣都做嘅話，咁我自己開間公司，或者我自己建立自己嘅品牌，咁我咪可以兩樣都做咯。咁呢個就係嗰陣我嘅一個少少嘅心路歷程。咁所以你係覺得係 possible 嘅喎，兩樣一齊做，即係好似一個 dual position 咁樣。係啊，反而係自己 create 一個 dual position 俾自己啊。自己 create 咯，係啦。我係完全冇諗過㗎，讀嘅時候，因為我當初好一個 straightforward 就係我未夠好喎，用音樂，我咪讀多個咯，即係讀多少少嘢融入落去本身嘅工作度咯，係啦。咁所以我係循序漸進去讀 Con U Space 嘅嗰個 foundation 先，講緊係星期六，即係好似10個星期六咁樣，每個星期六去學2個鐘，咁再 taste 到原來係可以再有個 postgraduate 嘅課程咁樣，咁慢慢讀下就發現咧，我好記得當時嗰一位老師就話，其實大家估下全香港有幾多個全職嘅音樂治療師職位咁樣，跟住個估咧原來係個位數係咁樣喎，係啦，咁跟住係啦，可能係嗰一下先至令我開始諗，咦，其實第時嗰條路係點樣嘅咧？咁但係讀下又覺得其實都係自己嘅興趣，係仍然都係想去試下嘅，咁所以咪繼續讀啦，繼續讀，去到而家我會話自己仍然都係一個探索中嘅階段咯。你哋咁講咧，其實都係想係兩樣都一齊做，又或者希望將唔同嘅 skills 都可以 combine 埋一齊啦，係咪啊？咁但係我想問啦，當你去真係想咁樣做嘅時候，你會唔會面對一啲咩嘅困難嘅咧？即係係啦，我想好似新意咁，我可以 create 到自己，真係可能喺我嘅工作 setting 入邊，因為你自己話事啦，係咪啊？因為你自己嘅工作啦，咁你有公司，咁兩樣嘢都好似一齊做嘅時候，係咪做嘅過程真係做到嘅咧？即係兩個專業於一身，你會唔會有覺得好難分拆嘅時候？又或者有冇 struggles 嘅咧？你哋我諗一開頭我都會諗我言語治療嘅工作就做言語治療，音樂治療嘅工作就做音樂治療。但係咧做下就發現係好難嘅，因為我一個人擁有2個身份嘅時候，同埋我都係一個好 resource oriented 好嘅治療師啦，我就會諗唔通我見到個 client 有一個 communication 嘅需要，我唔去做咩？或者係當我發現個 client 對於音樂係好 engaging 嘅，好 engage 到佢嘅時候，咁唔通我唔用咩？咁我就會喺我嘅治療咧，就其實都係一個好 integrated 嘅一個 approach 咯。咁個困難位就係我點樣解釋俾人聽，我而家做緊言語治療定做緊音樂治療咧？係啦，咁我就會呢個位我就會小心去界定翻咯。究竟我呢一個工作或者我
係啦，呢個工作係一個言語治療工作，但係我用音樂嘅元素，嗯定係呢個係一個音樂治療工作，但係咧我 address 緊一啲關於言語、關於溝通嘅需要咧，咁呢樣嘢我會稍為喺解釋嘅時候解釋得清楚啲。咁但係你會唔會話，所以好大部分嘅你嘅工作都會係比較係着重或者係處理緊一啲講説話小朋友咁樣嘅工作？我諗始終喺香港嘅現實就係言語治療的確比音樂治療，即係可能兩個專業，始終有一個係會比較 establish 啲啦，大家認識多啲啊，或者啲 referral 其實都係從嗰個途徑嚟。咁變咗我嘅工作嗰個 nature 就係一個言語治療嘅 nature 啦。咁我就會係加插咗啲音樂嘅元素入去咯。咁 Tiffany 咧，你係咯，又做社工，又係一個音樂治療師嘅身份嘅時候，你會唔會有 mix 埋一齊做嘅時候？我諗當然會啊，亦都係一開頭我最大嘅 struggle 咯。我就會自己喺度諗，究竟我而家係一個社工嘅形象，定係一個music therapist 嘅形象咧？會搞到我好亂啊！咁但係我亦都好同意Sunny講，其實最後其實咪都係一個我咯，即係就係一個整全嘅我，有兩個專業嘅我咯。其實都坦白講好難割裂嘅。咁所以反而我會去諗嘅係，究竟我本身呢兩個專業有冇衝突咧？係啦，定係話有啲嘢其實都係通嘅喎，變咗係1加1大過2嘅效果嚟嘅喎，係啦。咁我覺得有嘅，尤其是社工咧，好着重我4年嘅大學幾乎都係學緊一啲同 value 有關嘅嘢嘅，點樣去建立一個好嘅叫做 working relationship 啦，同個 client 可能係有我哋叫做社工一定要識嘅 7 principle， 就有一啲可能 acceptance 啊、non-judgmental 啊，要係保密㗎啦，然後要尊重呢個 client self-determination 啊等等呢啲，咁原來都同音樂治療好似嘅喎，咁所以我又會覺得去做音樂治療嘅時候，我好容易就已經 combine 咗呢一啲嘅心法落去做啊，咁所以我又覺得雖然一開頭有 confuse， 但係去到最後咧，我覺得其實我又唔會話好介意，因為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嘅 approach 嚟咯。我諗其實每個人咧，即係做無論係咩工作都好啦，都其實帶住唔同嘅 skill set 嚟到佢嗰個 position 嗰度嘅。咁所以我諗其實都睇下你究竟係用緊邊一樣自己有嘅 skill set 喺你做緊嗰樣嘢上邊咯。